好，咁今日睇翻呢個係呢個 Daily Challenge 係呢個嘅2026年2月26號嘅 Daily Challenge 啊，就係24399。睇翻嗰個重播啦。OK，睇下 Round One 先。好，Round One 睇到呢個 Small Cam，然後北歐嘅。咁我通常 Small Cam 多數會出現喺芬蘭啦。咁呢題我諗嘅係只係芬蘭，我哋睇下有冇見有啲係咪藍色牌係咪？我唔記得芬蘭係咪藍色牌，睇下有冇揾到喺邊啊？Check 下 Chief，肯定係芬蘭先，因為我唔清楚瑞典啊有冇可能有 small cam 嘅。又想睇下可唔可以 scan 到呢個，我唔肯定係咪地點，我一直好疑惑咁呢個係咪一個地方名，定係純粹芬蘭文嘅可能 factory 嗰啲嘅意思咁樣啦，我就唔知啦。所以就周圍 scan 一下，見唔到任何嘢啦。又見到有76，然後我冇記過任何芬蘭嘅呢啲公路嘅號碼啦，所以就完全唔知76喺邊，唔知喺邊頭。我哋見到7字喺上邊，就諗應該正常喺上邊呢頭噶啦，然後就周圍呢頭 scan 下咁啦。我基本上呢分零2分鐘咁滯，都係喺度 scan 條76，我揾嘅都揾唔到，真係唔知點解。我叫75、74，就係眼殘睇唔到條76。我睇下有冇呢啲城市裏邊好細條嗰啲76咁啦，見到冇，一直落返去已經去到60幾、40幾、30幾啦。見到個71，到75呢邊。我求其撳住先啊！我驚間太遲撳唔切啊，所以就我見時間無多，就求其揀啲可能75可能會近少少嗰啲公路先啦。因為我都唔肯定揾唔揾到條76嘅。然後我對下啲路啦，我見揾唔到，睇對下啲路係似樣嘅。跟住最後終於見到啦。咁我知應該揾唔切㗎啦，剩翻嗰10秒都唔夠。咁我就求其揾到啲大少少嘅 city 就撳咗先啦，跟住係啦，就都差得少少遠嘅，不過 OK 嘅，但係玩咗3分鐘。好，第二 round，我哋嚟到呢個越南啊，一開就見到越南文啊。越南好多時喺啲鋪頭啊嗰啲廣告個牌度都會寫晒地方名嘅。所以要揾嘅話，正常就唔係好難。但係你要知道確認咗佢係北越先咧，定係南越先嘅。就我最見方法係睇屋頂有冇可以尖尖啦。然後我見到呢度係有啲尖尖嘅，我就知應該係北越機會好大。但係我唔確定南越有冇可能有尖尖嘅屋頂，唔出奇，唔肯定。所以如果有時你喺北越揾唔到，你可以 scan 下南越睇下有冇嘅。如果冇嘅話，咁就應該真係喺北越你太細，可能個 city 揾唔到啫。啊，真係望下係咁 confirm 啲屋頂，因為我見到唔係好多有尖尖，但係我覺得唔似南越嗰邊，因為我覺得啲景又唔似嗰邊咯，所以我就見到我睇下啲應該球會之類嘅嘢嚟嘅，好似我睇下佢有冇寫啲咩地方名，咁我望下係咪啦。跟住我見通常啲地方名都係2個字，所以我見到3個字，可以懷疑
會唔會唔係地方名？所以我唔理我呢度，我直接 scan 埋南越先啦，因為我唔肯定有冇。不過都係好快咁望望，冇就冇嘅，正常就。因為南越唔係好大，所以係啦，繼續行下啦。跟住啊，見到尖尖我又，然後再望下啲鋪頭，再確認下。跟住睇下，哦，見到有尖尖啊，咁我肯定我喺北越啦。跟住係啦，求其撳咗河內嗰頭先啦，我唔係撳唔切啦嘅。我呢度我唔肯定，我見到個係，因為有時啲地址好奇怪，我見到每間鋪嗰啲地址好似有啲，即係個地城市名好似唔同咁樣。然後見到啲更加大嘅招牌，我就比較會相信係準確啲咯。然後我即刻揾到個城市啦，然後對翻條路，我確認下肯定係呢條啦，最大一條路。然後係啦，個 angle 都啱嘅，望下個名係啱啦，呢條街。但係臨尾十秒我揾唔到個位啦，揾唔切呢個 5K 啦，就我求其撳咗。但係我啱啱我唔轉位呢，我應該 5K 咗噶啦。我係好近，啱啱我只要唔轉我 5K 噶啦，我就自己無端端轉咗去嗰度就死咗狗狗，就差啲啦。好啦，去到第三 round 係呢個嘅，係咪我唔記得係咩啊？羅馬尼亞好似。然後我就係啊，我因為我一睇到我知應該係東歐嗰邊啦，又唔肯定羅馬尼亞，望一望係啦，見到個行人過路牌，羅馬尼亞嘅，見到周圍有啲國旗，見到羅馬尼亞嘅電線桿啊。然後我就可唔可以快速入到啲 city 或者啲大啲嘅 town，睇下有冇路牌寫可能公路或者 city 嘅 name 啦。然後我就真係望下啲廣告牌咁樣。嗱，我望下睇下個景呢頭，因為唔係好熟悉羅馬尼亞嗰啲名嗰啲姓，佢哋啲廣告牌會唔會 show 佢哋個 city 或者地方嘅名，我就唔清楚，所以周圍望下咁樣，再望一望個地圖有冇類似嘅名咁嘅嘢嘅。頭先係，而家我就揾下啲牌啦。見到一個 China Mall。係啦，一直喺度望緊嗰啲牌，睇下有冇寫，因為完全唔識 Region Gas 啊。好彩見到有牌啦，然後再前面啲牌望下有冇個城市名先，有嘅話加埋個牌會好揾啲嘅。見到呢度有67啦，然後67就按住我最後好似係我可以揾到67嘅，但係揾唔到嗰個671A 嗰個啦。67見到67AB 啊嗰啲，即係總之喺呢一頭附近嘅。然後我都知我應該冇時間可以揾到佢去嘅嗰個城市名啦，咁我就可能求其呢頭 hatch 下先係咯。我而家係全力揾到671A，但係我跟住係完全揾唔到嘅。見到啲67幾最近就求其撳嗰啲啦，就可能 hatch 下呢頭67咁樣。
然後最後係都差幾遠下嘅都係啦。然後呢題盧旺達啊，呢題係有個 5K 嘅，因為有路牌唔難揾，但係我都係有啲唔知做乜嘢，揾咗成2分鐘先揾到，我唔知點解，係有啲小失誤嘅。不過唔緊要，揾到就算啦，我都唔追求咁多啦。到 N24啦，係撳咗先啦，就跟住原本諗住直接對 angle 睇揾唔到，因為盧旺達唔大，求其對下 angle。然後求其 search 高少少，因為我原本其實直情我想要揾到啲好大嘅地方或者 town 咁樣，就撳咗落去。點知我諗冇可能，點會45公里去嗰邊會有個咩？然後我喺度 scan 翻去睇揾唔揾到個，我唔知嗰係 town 定係一個 city 嘅名啦。然後我揾翻落去下邊 N24，然後再望落啲睇下有冇 N24，冇喺 N24呢度遠嘅。咁我見到最大咁咪呢個啦，跟住對翻呢條路，個角度都唔錯啊，啱啊，對翻角度啱嘅。然後望翻後邊有個係迴旋處，一個細嘅迴旋處咁嘅嘢嘅。然後對翻跟住睇下後邊係有個迴旋處冇錯啊。然後呢度再 check 多次前後左右有冇任何嘅迴旋處，因為我驚可能後面有個迴旋處，或者前面有個就驚會錯啊嘛。對翻呢個係啊，冇錯啱啊，四條路咁樣。對翻右邊有個油站，然後我再放大啲係有油站就撳，跟住係啦就 5K，就係揾耐咗嘅，不過 OK 嘅都。好，第5 round 就一開就係指英國或愛爾蘭啊，然後係啦向一邊行咗先啦。英國愛爾蘭對我嚟講係好難去做 region guess 嘅，因為唔係太熟，即係可能威爾斯啊、蘇格蘭啊、北愛爾蘭啊嗰啲有咩分別？我覺得好似好似樣。如果係冇乜特別建築物去睇到，或者係一個好大嘅 town 裏邊，係有啲難分呢啲咁嘅路，啲難分。我再然後邊係望下啦，我睇下呢度有冇啲 city 或者啲咩影到，唔知點解黑咗畫面，係咁跟住繼續係頭先其實我已經 check 過，見到個英國車牌已經知嘅啦。然後我都一路 move 睇下可唔可以揾到啲路嘅 number 或者大少少嘅 town 或者 city 嘅名咁啦。都行咗好遠㗎，我記得。係英國車牌。係啊，咁就同大家講，英國車牌就係後邊係黃色，前邊就係白色。佢可能會有歐盟嘅南邊，有可能冇，因為要睇佢係舊車牌定係新嘅車牌咁樣去係啦。然後呢度見咗分零鐘個球 hatch 啊嗰頭先啦。然後我終於見到出嚟一條大少少嘅路，就正常會多啲路牌多啲 information 去睇嘅。然後就望下呢啲啦，但係呢啲真係太細，同埋加上佢寫 B 幾幾嘅呢啲路多，通常直接係條路名咁樣 show 出嚟，所以揾到機會係超細。然後見到A43就翻 A 啦，然後我望下
呢個 A 係 A 啊，然後呢幾度嗰度都好大嘅啲數字，然後係啦，我再覆 check 個北外，北外見到哦冇，即係正常北外你望你見到有冇咯，跟住見到冇啊算啦，跟住碌咗過嚟翻嚟呢邊，喺呢頭就見到四啦，四二頭咁就知應該呢一頭附近，跟住求 hatch 個位咁樣係啦，就43公里唔錯嘅，所以今日就係